咁至於美關咧，咁啊揀翻星期六第八場阿仙奴對班尼啦。咁呢場波即係講真，牌面上阿仙奴贏曬噶啦，即係無論牌面啊、人腳啊，或者係主客場啊，或者係即係賠率上，全部都贏曬噶啦。即係要贏嘅，睇佢點樣贏法嘅啫。咁啊，班尼要輸嘅，睇佢點樣輸法嘅啫。俾我感覺上就係、是，咁就算佢而家個賠率讓球盤咁計啦，咁啊讓到球盤兩球嘅。球盤兩球得七幾，就比如反而俾我感覺上係比較偏熱啦。咁你入球大細，就算中位數嘅半場入球大細啦，咁啊球盤都係得個2.1啊，一球球盤啊1.7幾啦，咁亦都係偏少啦。咁啊球盤兩球反而有2.5幾咧，就比較合理少少咯。因為始終我係比較中意呢個球盤兩球嘅，咁啊2.5倍嘅。咁如果要有大的話，即係半場有球半兩球大，即係入到三球啦。咁我相信以阿仙奴嘅能力係可以做到嘅。咁班尼當然係難有入球啦，因為始終你作客對住對阿仙奴嘅。咁所以我呢場我揀咗個半場嘅波膽，咁啊比較進取嘅真係。咁啊3-0嘅12倍。咁點揀咧？我哋可以睇翻近兩隊嘅戰績先啦。咁喺十場嘅主場裏面咧，咁其實阿仙奴咧就贏咗6場啦，和3場就輸1場。咁啊，班尼其實十場裏面係得1場贏同埋1場和啦，即係戰績非常之差嘅，仲有得8球就失23球嘅。咁佢近8場兩隊嘅表現，其實阿仙奴咧之前非常之好啦，咁啊近2場就比較差啦，因為英聯杯裏面輸0-2輸俾熱刺啦，咁啊喺聯賽裏面俾沙咸頓贏2-3啦，咁啊比較有啲驚訝嘅，咁但係唔緊要㗎，因為有隊咁差嘅班尼係今次對壘，咁啊班尼裏面係啱啱贏得白禮頓1-0嘅啫，其餘全部賽事都輸㗎，即係就算對住韋斯咸啊，或者對住紐卡素呢啲咁嘅球隊，佢其實都要輸夠2粒或者4粒。咁佢本身佢兩隊嘅對碰過咧，喺上季裏面其實有一場波咧係阿仙奴贏到係5-0嘅，咁喺半場裏面亦都有2球嘅交收，就是、阿仙奴贏2-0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其實阿仙奴對住班尼上2場波輸波嘅，今次翻主場嘅應該都要交代嘅。咁佢啲球員嘅質素係真係非常之強啦。咁奧巴美揚嗰啲其實要上半場入2-3粒，其實都唔係難事咯，所以有12倍嘅，我覺得都係直博嘅。咁我睇翻條二穿三點樣買啊？咁啊，今日選擇頭輪嘅咧，一條二穿三啦，咁啊70蚊條嘅，頭關半全場嘅貝迪斯和主4.5倍，尾關咧就半場嘅波膽，係記住係半場嘅波膽啊！咁啊3-0阿仙奴12倍嘅，咁啊201蚊買啦，咁啊全中嘅話有4935蚊嘅，咁啊回報都4700蚊，咁啊希望呢條二穿三嘅，就算佢中一關嘅，其實我都係贏錢嘅。咁當然中2關啊，非常之高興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頭輪嘅推介已經 OK 嘅啦。咁啊，第二輪嘅推介，轉頭再同大家傾傾啊。